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了新手学这个频道的时间啦。最近呢就看到一些报道，有不少一些的怀旧的酒楼和一些饼店啦，都相继结业。今天呢就带大家来到这个铜锣湾，就试一间怀旧饼店的热狗啦。大家请支持五部曲，订阅、按 like、看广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 还记得留下个靓言啊！今天介绍这间怀旧饼店就是叫做丹麦饼店。咁喺边度嚟噶？就喺呢个铜锣湾礼顿道106号，咁即系利舞台六期嘅对面嘅位置啦。好啦，你见到红绿灯呢度呢个位置啦，咁啊右手边咧就系利舞台六期啦。你望到去对面唐楼嘅位置，咁下面咧嗰位咧角落头嘅位咧，咁就系礼顿道嘅106号啦，就系丹麦饼店嘅位置啦。在红绿灯度望过去啦，咁一睇咧就知道呢间嘅丹麦饼店啦，系一间嘅传统嘅老店嚟嘅。好啦，咁再望一望佢嘅招牌啦，佢嘅招牌啦，咁啊都写咗丹麦饼店啊呢几个字啦。咁好啦，事不宜迟，咁就行过去睇下究竟有啲咩买啦。好啦，咁先嚟望望个餐牌先啦。个餐牌嚟讲咧都几多嘢食，又有热狗啊、汉堡包啊、猪扒包、吉列猪扒包咁样，又有啲三文治啦，咁啊冻热嘢饮都有嘅。咁好啦，咁啊事不宜迟，咁介绍佢嘅热狗先啦。嗱，真系唔系讲笑啊！嚟亲十个有八个都系食热狗噶。佢热狗系即做嗰啲包啦，咁就新鲜咁就烘咗佢啦。之后咧就会放呢啲嘅热狗嘅肠仔入去啦。跟住咧佢问你啊，要唔要一啲嘅沙律酱嘅？因为咧佢入面啲酱汁系好简单啫，一系牛油再加沙律酱咁样咯。好啦，咁我喺后面嗰度咧就望一望阿姐姐咁啊，点样整呢个热狗啦？你睇下，哇，整几多热狗，真系真系做到冇停手啊！真系咁，所以啦，真系啲热狗就咁好卖咧。就係咁解啦嚇，即係即做啊嘛，咁亦都唔貴喎，14蚊一個啫。除咗熱狗，仲有咩買咧？咁就有呢個嘅椰撻啦，咁有呢個芝麻豬仔包，咁有呢一個嘅紙包蛋糕，咁下面咧仲有呢啲嘅餐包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提子蜜包嘅。麵包的種類又不算太多的，最主要在這裡都是吃它即做的包，還有它這裡的炸雞髀都挺出名的。我們買完個包之後就拿出來給大家看一看，由我老婆就拿起這個包打開給大家看看。一打開，哇，你看到白色那些這麼濃烈，那些是什麼來的？就是沙律醬和牛油咯。用啲咩醬嚟嗰啲？沙律同牛油。已经不需要话俾你听好唔好食啦，你听到我老婆喺度咀嚼嘅声音，已经话咗答案俾你哋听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条片嘅，咁请订阅我嘅频道，俾个 like 我，同埋介绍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系我拍片嘅原动力，多谢晒。